有幾耐咗啊？都一段時間，大約3幾個月，差唔多半年。半年咯。嗱，有冇痛？冤痛嗬？有冇痛？呢邊好啲嗬，呢邊都係痛，呢邊係好啲。慢慢慢慢彎低水低手，係啦。放鬆下。撳呢個位置有冇唔舒服？冇。呢度開始啦嘛？哦。撳呢啲位置，都係會近呢啲位置唔舒服。上面冇乜嘢嘅。腰背都有問題。嗱，你搬嘢嗰時會唔會係咁搬啊？有時會嘅，但係之後俾人糾正嗰啲我都係咁嘅。係啊，唔好懶，因為點解咧？尤其你越急咧，嗰啲又重咧，挫一挫咧就中招㗎啦。係啊，我就錯過一次。係啊，最慘就一傷咗，你又未話知道好傷嘅人，你又忽略咗佢啊！點解？第二次又係咁嘅，就係嘢。所以一重咧就係一係揾人幫手，一係姿勢正確，慢啲。哦，咁樣，俾條短褲你換一換，因為你唔係淨係半隻。呢度換啦，慢慢換啫。呢個你嗰啲咧，因為咩？第一，心臟應該有。唔係啊，最主要問題咧，我冇你雙肩，我有。帶埋嚟睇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你叫我睇，你要明白，醫生都係咩？佢讀知佢普通人，我冇啲雙啊，睇到你呢度嗱邊年啊，呢度邊啊，之後有冇再做過磁共振？有最喺 QE，佢叫我攞最近嗰張都係順利照。照咗有冇啲嘅情況啊？哦，呢個位，所以你一定要俾個資料我，即係我聽人哋傾咗咁耐，因為就咁傾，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幫你嘅，因為點解我摸唔到你個問題喺邊，因為係啊，所以變咗呢樣嘢要靠你自己，到時睇點樣攞啲資料俾我，可能睇咗大家再檢查先至揾到個原因。好，坐喺度得，200蚊除一除佢，跟住有一下我哋會係啦，袋好啦咁，都幾深入。其實粒瘤仲未做。咁佢做個手術做咩啊？佢呢兩三年又增生翻。哦，即係意思係冇填晒，佢又增長翻。所以依家係壓到緊。咁啊真係調翻轉真係嘥咗嗰次手術喎，仲無啦啦多咗啲問題添。所以有時即係我哋講緊啦，手術真係要考慮清楚先做點解？因為手術翻唔到轉頭啊！即係好似我哋做呢啲，我哋叫保守治療，唔得嘅隨時都可以做手術。但做完手術喂，我覺得手術唔好，我做翻保守治療，唔係唔想幫你，你嗰啲係創傷性嘅，唔係話你本身原本我自己啲面啊。聽佢點啊？係啊，一服咗就馬上咧，因為你其實個頸椎收咗位啫。好，兩手翹住，擺喺頸後邊，頸後邊，翹翻，咁樣翹住，嗱手指翹實啊，嗱
慢慢挨落嚟，放鬆啲。聽到嗎？佢咩咧？韓國。好，隻手好似慢咁擺，係啦，個金錢向後啦，嗱，夾住，揼低少少個頭，手指翹實啲啊，係啦，揼低個頭，手指翹實啲，借啲力俾我。好。我都唔係唔想做，即係有時真係覺得難嘅。兩手揞住耳仔，好，除咗對鞋趴喺度啦，今次。呢度痛唔痛？有啲痛啊！呢度係平時痛嘅地方。嗱，呢度咧，第一胸腰交界嘅接合點，所以啲最容易傷嘅。第8胸椎所嗰度咧，咁所以令我腰咧少少，始終都後生比較好啲。醫生話要打電話嚟嘅。係啊，你唔係單止藥，你要一定帶文件嚟。有光碟藥，光碟藥嘅。最好片咧，光碟又要開機又睇片咗，嗰啲就係俾咗要提前俾我睇咗先至，因為點講？你嚟到先至去開光碟啊，又睇咧，變咗嘥時間。嗰啲我得閒同你睇咗之後，一嚟到我就知咩問題嘅話咧，就省時間，因為你嗰啲唔係一般嘅問題啊嘛。你唔係我腰痛、頸痛、膊痛，我一檢查就做得。你呢啲唔係，你嗰啲複雜。所以我要用咩方法，希望同你緩解緊啲咧？未必話完全解到，但係可以緩解到。但係只不過因為要了解呢個病情，我唔係話要打呢一樣，你入嚟我就一個卒字，唔係卒，所以變咗我要考慮清楚，我用咩方法？方法係好多種嘅，我應該用咩方法幫到你咧？一定要有基本嘅資料，所以你下次早少少攞啲資料俾我睇咗先。勾啲好過冇啊！對我嚟講係乜嘢都係 update，點解咧？我哋啲嘢啊嘛。應該係半年到咧。唔緊要，因為最好就係有之前同之後嘅俾我睇到，有比較嘅更加好。哇！都成匹布咁長。所以你個問題就係成匹布咁長啊嘛，點解要花時間就係咁解？所以有啲症係麻煩嘅，包括會唔會係純粹內科啊？內科都要幫你如何咧？即係一定要考慮嘅。所以有時有啲嘢咧，因為我本身又有內科嘅，所以要考慮埋內科嘅問題，或者你嗰啲係嗰啲黏連嘅問題，幾樣嘢考慮，令到舒緩你嘅問題。可唔可以話減輕啲你個痛楚啊？諸如此類。心臟冇咩起搏器嗰啲係嘛？冇啲。心翳有時嘅。心律不正。哦。成日量血壓都有時啲血壓高少少。到140幾150。下壓咧？下壓90幾至100。有冇食血壓藥啊？食咗都咁高啊？90幾都高喎。越食越高喎，咁你有啲問題喎。食咗高啲，有時係搞，有時心情啊，有時係啊，會影響嘅，因為你瞓得唔好都會高嘅。好，嗱，放鬆少少，我撳落去呼氣。
曬太陽，針對呢個位咧曬得舒服好多，通咗。點解咧？黏連咗啲血行得唔好啊嘛，行得唔好嘅話，即係冇得行得唔好，黏連個護衞佢都想營有營養啊嘛，佢黏連咗嘅時候，連血管嘅營養都會受限。係咪成日有太陽曬？而家咪曬咯。係啊係啊。而家啲太陽又，曬咗係。而家嘅太陽又冇咁猛，夏天嘅太陽係熱得滯。熱得滯我都唔夠厭係啊。依家啲太陽唔夠熱添。而家啲太陽 OK 啦，好過，至少唔會過猛。你親有時用熱敷做，所以一敷咧嗰啲痛症就走呢度，周圍走走嚟走。因為點解啊？最主要問題一樣嘢，我哋講有啲叫虛不受補。你補過頭咧，啲熱過唔到啊，谷住高翻轉頭。所以點解啊？我熱得喎，輕就得，一高你又過唔到嘅時仲衰。虛不受補就係嗰啲體質就係咁樣。但係曬太陽就冇呢個現象。曬太陽間接啊嘛，你熱嘅話近距離啊嘛。全身好，慢慢轉身面向啲。係啦。用冰水敷，冰水都唔得啦，千祈唔好用冰水。唔用嘅真係瞓唔到。咁就真係要了解咗先啦。呢件事真係要包括內科外科咁啊，陪你去揾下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你。好，慢慢抬高個 pat pat。我睇過好多中醫，冇辦法，呢幾年都嘥咗唔少錢。但係嘥咗唔少錢都要繼續喎。點解咧？一道門一定有條鎖匙，繼續去揾咯。開唔到。開唔到咪要揾咯，你未揾到條鎖匙啊嘛，所以繼續揾，唔好放棄。一放棄冇人幫到你。有時真係有啲嘢係咁㗎啦。朝早做運動㗎，可以減輕啲。你即係可以做到自己做到嘅、減輕到嘅嗰啲做多啲咯。啲咁多減輕有利嘅。係啊，即係證明你有幫助。依家冇啦，依家又好似又好似慣咗咁啦。嗱，夫人就坐住隻腳，係頂得到嘛？好，暫時唔好講嘅嘢啊。開住同事話。好。有冇唔舒服 ？OK， 慢慢打側個人，係啊，向方面先。咁啊，醫師我下次嚟打電話嚟。係啊，打電話嚟就唔係最緊要，唔係打電話嚟，你最好攞咗啲資料俾我睇咗先。資料咪成集。係啊，唔緊要啊，我有時間慢慢，我睇晒，我俾電話再同約你時間，因為我都係肯定先啦。你話冇得醫嘅，嗱，有冇得醫睇埋嘅，冇得醫嘅意思就係我冇可能令到黏連嘅地方全部鬆解晒，冇可能。因為嗰啲係裏邊粒瘤仲喺度。係啊，我亦冇可能一樣變到將嗰粒瘤變到冇，做唔到。我因為唔係神仙，唔係神醫，只係普通人啫。所以有啲嘢我做得到嘅，即係嗱，我睇完係咪一定醫到啊？唔一定嘅。仲有一樣就係睇下我有冇方法幫到你點解？我只係講話，即係冇咧，我亦冇必要俾一個無謂嘅希望俾你。但係一樣嘢，我唔睇過嘅，我唔能夠答覆你，我幫唔幫到你？只要話人多嘅時候，邊度有時間，你慢慢去研究。仲而家你話乜都睇唔到嘅，其實講都其實冇乜用嘅。最緊要有資料，有其他嘢，我先至能夠有數據啊，先至可以復述。好，轉過嗰邊。頭先嗰啲拔罐針灸全部做過。好多嘢都可以做過，但可能有效，可能冇效。
針灸都好多種針法，拔罐都好多種拔法，所以又要睇下你點樣做。唔代表我做過就話呢個醫師做嘅針灸做咗下唔得，喂試下其他醫師佢又有嘅，因為理論好多嘅，你明白？針咗幾次開始唔得。好，除咗件衫，唔好咁講。咗你先。好嘅，唔好咁講。除咗件衫，係。手擺條嘅。嗱，而家再做檢查。個感覺有冇咁唔舒服？好好多，鬆啲係嘛？嗱，其實最主要原因咩？你自己要坐翻直啲。個弓腰椎咧，伸翻直嘅時候咧，呢度受壓就比較少。呢度其實啱啱有，亦係寒背嘅地方，亦係一樣嘢就話你嗰、個搬重力嘅時候，個重心受力嘅地方。嗱，放鬆少少，我撳落去呼氣，呼氣。好，等陣間啊，跟住同你做機。但係咧呢個位啊，即係呢個位咧，有陣時可能我無啦啦喐一喐隻手就好似好痛啊，好似俾針吉咁樣嗰種。哦，呢度你因為你右腰啊嘛，右腰嘅時候咧，嗱呢個位置因為呢度好似雞髀咁嘅黐住呢個脊椎側邊啊，呢度位置嘅，呢啲位置咧會緊嘅，其實咧同你用得多有關。有冇覺得有啲暖暖地啊？少少啊嘛。而家就易啲啦嘛。
好啦，改頭個身咧，係啦，快快啲片啊，兩邊搭住佢，係啦，OK，就係咁，直接玩。覺得比正話易啲啊？係。耳分最出聲啊！改咗。係。你話點零鐘啊？我搞掂我過嚟。OK。去洗手間。好啊好啊。
使唔使順便換埋條褲先？係啊，你應該哦。呢度咧就有一個咧要打氣嘅點唱嚟㗎。阿 Gigi 咧佢就話啦，我咧想點唱俾我個女女聽啊。25號咧就我女女海欣咧佢4歲生日。往年咧我媽咪咧就往年都係我媽咪親自打電話上嚟祝福佢點唱嘅。不過咧而家咧佢就做唔到住啦。佢係你哋忠實 fans 嚟㗎，聽咗10幾20年。佢係早排中風昏迷嘅陳太啊。佢話咧而家雖然醒咗啦，不過咧仲係唔係可以太喐得，未講到嘢，所以咧就要集合眾人嘅祝福，希望我媽咪咧就可以快啲康復啦。阿陳太，少夫，你快啲好翻啦，你知道未啊？大家都好擔心你啊！希望佢快啲醒。係啊，真係啊！聽到我哋嘅聲音咧，希望俾啲鼓勵佢嘅。好啦，呢度咧就有啊 Justin 咧就話早晨啦，豪仔馬拉松咧去跑呢個時候咧加油啊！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Daddy 咧就話啦，想點首帶你看風景咧俾將要跑馬拉松嘅壽星哥豪仔。咁啊 Gary 咧就話預祝課雞節快樂 ，Joseph 咧就話啦祝你生日快樂 ，Julia 咧祝豪仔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拉松加油。嗱，我想講話呢首歌其實咧跑馬拉松都幾啱聽㗎嘛，我諗住叫你唱嘅。係啊。好，可以由裏邊咧拉埋換咗先啦。係啊。
攞翻起塊嘢，好得撳翻落去咧，跟住我做地。其實係咪都冇乜，真係冇乜問題。我嗰個關節個位置走咗少少位啫，正話同你復翻啲肌肉基本上順翻嘅。之後肩膊嗰嚟，因為你用隻右手比較多，所以勞損。放鬆少少啊！